咁而佢哋能夠賺取稿酬嘅方式就係通過去投稿唔同報社嘅副刊咯。係啊。咁而佢哋係啊，而佢哋一開始佢文老師講嘅話，佢一開始投啲正經稿係冇人要咯。佢哋一開始係要求佢寫咩咧？寫鹹濕小説咯。所謂譬如酒徒入邊都有講啦，三毫子小説啊嘛。係啊，冇錯啊，冇錯啊，即係酒徒入邊就係嗰個主角就係要寫呢啲咁嘅嘢啊嘛，即係佢自己想創作《老人與海》，我記得嘅，佢自己想創作一本香港嘅《老人與海》，但係佢話奈何係唔得嘅。嚟到呢個近排睇啲咩嘅時間啦，咁我係阿泰啊，咁啊仲有阿聰嘅，又係老朋友。 Hello， 大家好，阿聰啊。係啊，咁今集講啲咩咧？今集就係我哋上年睇咗啲乜嘢書啦，都習慣記錄下咯，即係好似年好似差唔多咁樣記錄下，反而係有啲唔同咁樣咯，好似。咁啊，上年我最有印象，其實即係做完 podcast 都有啲印象咁樣記錄啦。咁上年成日講嘅就係原子習慣啦。咁大家可以睇第6集啦。咁原子習慣啦，跟住書呢本上次你都介紹過啊。係啦。咁啊，跟住係一個幾好啊。跟住會講一本叫做我本身做市場推廣啊廣告嗰啲，咁都一啲實務啲嘅書啦，叫做情緒價值啦，係一個叫蔡玉嘅講嘅，但係唔係真係講心理學嘅情緒價值，係市場學嘅情緒價值嚟嘅，係啦。跟住咁其實我詳細想講係邊本咧？其實睇咗譬如司馬遼太郎啦嘅，正啦。司馬遼太郎係幾唔錯嘅一個作者啦，係啊，咁啊嘅書啦，咁啊即係都係譬如你會講多啲小説啊嘛，即係我哋之前咪前講嘅就係講上年你比較睇得多。我今年睇嘅都係我跟小説啊居多嘅，不過我自己喺度諗緊，因為其實今年咧我自己都有個閱讀嘅主題嘅，咁就係關於梵高嘅。即係呢一樣嘢咧，就可能可以叫做多少少人有興趣，因為話晒佢咧。咁我睇嘅都係一啲比較相關八卦少少嘅嘢，咁應該比較 juicy 啲。咁啊，呢個我都會想講多少少嘅。咁啊，小説我都會講嘅，即係如果有時間嘅話，我都會想講啲小説嘅。不過我睇嗰啲小説多數都百幾年前嘅一啲鬼佬作家嚟嘅，已經係。咁啊，當代都有睇少少嘅。咁啊，有時間我講一講咁樣。好啊。咁你話鬼佬作家，我就慢慢攆咗本《生命中不能承受的輕》啦。正啊，米蘭昆德拉。米蘭昆德拉啦，係，但係就係啊，唔係我中意嘅，即係當係睇一本經典咁樣。我哋一陣即刻可以講下啦，就因為你睇過嘅話，咁仲有之前30幾年前改編嘅一本小説啦，《喜福會》啦。呢本我真係未睇過喎，呢本我電影都未睇過喎。講美籍女性華人嘅生活啊，或者嗰啲心理嗰啲描寫咁樣啦，係啦。跟住近排就睇咗嗰一本係島田莊司嘅，即係偵探啦，日本偵探啦，係啊，推理小説啦。係啦，咁啊，新本格啊嘛，新本格派啊嘛，啲人話佢係啊。我哋講下島田莊司先啦，你中唔中意啊？我覺得普通嘅。其實咧島田嗱，日本嘅推理小説咧有分即係幾個流派啦，大家都知啦，即係嗰啲叫係啦，社會派、本格派，跟住有一個叫變格派，跟住而家有一啲叫新本格派咁樣。咁本格派好簡單咁講，就係福爾摩斯嘅，即係以查案啊、偵探推理為主嘅呢一方面嘅一個即係日本係近代比較代表嘅作家咯。咁但係如果我自己嚟睇嘅話咧，其實咧嗱，因為在下嘅邏輯咧就唔係咁好嘅，即係佢嗰啲咧有陣時佈局啊、啲解謎啊，我睇咧我好坦白咁講喎，即係我都睇到一頭霧水喎。即係 even 佢最後話俾你知，喂，成個謎團係點樣拆翻出嚟嘅，話俾你知係真相都好，你都覺得中間嘅推理過程，即係我會睇到係覺得如果太複雜嘅咧話咧，我係頭痛同埋有陣時咧係會亂咗噶。
所以我睇偵探小説咧，我就唔係中意本格派嘅，我又中意社會派多啲嘅。社會派係邊個？松本清張，即係最有代表性嘅啦，係啦。松本清張就係。但係我睇嘅我睇好少啦，島田莊司。我睇咗奇想天動啦，即係一個短篇嚟嘅，佢係寫得好細嘅喎，佢其實係好社會派嘅喎，呢本係。咦？咁我又冇睇過，即係佢嘅短篇喎，係講啲咩咧？講啲咩？佢呢本嘢係其實係應該80年代嘅時間嚟嘅。佢講其中一個故事啦，就係講消費稅嘅，跟住同埋係探討，即係有個老人家就坐咗冤獄，就坐咗20-30年，跟住就出嚟。跟住就流落街頭，就係買嘢嗰陣時，因為少少嘅消費稅就去殺咗個老闆娘咁樣咯，即係一個好社會悲劇咁樣探討。呢個好明顯係社會派嚟嘅，但係我揾翻啲資料，佢係的而且確係新本格嘅。但係呢度就短篇就冇新本格，但係佢寫得係非常之細啦。咁你譬如我咁樣講一個故事，我哋寫微小説嘅，我哋可能4-5頁就得啦。佢依個咁嘅故事，佢寫成可能60-70頁，佢真係非常之日本人嗰啲細啊咁樣咯，就唔太精細，就我就普通係。我就佢精細嘅位係喺邊度咧？即係我有好奇喎。佢寫得好慢咯，即係個偵探就慢慢去調查啊咁樣咯，嗰啲咯。即係佢又會話去個監獄，有80年代咧，你啲資訊又唔流通咧，咁又特登又去可能去東北嗰度嘅監獄度探討啊，跟住逐個又訪問下個監獄個獄長，跟住個嗰啲餐廳老闆，跟住獄友，跟住慢慢調查呢個老人家點解會殺死人啊，佢嘅 background 啊，咁樣不斷咁樣喺度好細咁樣寫，跟住寫完呢個又寫翻個老闆娘嘅 background 啦。個老闆娘原來以前係喺嗰啲所謂嗰啲嗰啲即係有啲歷史啦，總之場所係少少啦，係啦，即係風月有未咁勁，係啦，係啊，風月少少啦，但係跟住背後又有因為有個議員又去幫助佢啊，咁樣一大堆嘢咁樣咯，即係好呢個又唔係好推理咯，就係好社會咯咁樣。咁我哋成日睇嘅，譬如東野圭吾嘅就簡單好多咯，係咯。但東野圭吾其實都唔可以歸類，因為東野圭吾咧佢創作太多啦，即係佢早期咧有一啲係比較本格派一啲嘅，即係譬如佢最出名嗰一本叫做嫌疑犯 X 的獻身啊，跟住白夜行啊，即係白夜行如果你係純粹睇小説嘅話咧，佢就係我覺得係都相當本格嘅一套，即係一本小説嚟嘅都係一個係。咁但係佢喺背後又會即係折射啊，即係好多嗰啲即係嗰啲社會嘅現象啊，即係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啊，呢啲日本社會嘅一啲獨特嘅欺凌啊、倫理啊，係啊，職場嘅文化等等嘅嘢出嚟咧。咁我覺得其實佢又即係佢係比較難歸類一啲嘅，即係東野圭吾係。好咯，係啊，總大概係咁咯。跟住頭先講就係司馬遼太郎啦，咁啊，就其實真係司馬遼太郎就好易入口嘅。係啊，即係歷史小説啦，係嘛？歷史小説咯，係咯。咁我睇過就係戰國其中一個名將嘅，叫齋藤道三嘅。咁啊，認識多咗。齋藤道三就綽號就係輻射嘅，就係好奸險嘅一個人嘅。但係佢個故事就係又係以下克上啦，跟住又好似朱元璋咁樣啦。跟住本來係一個真人啊，其實好似嘅真人啊，跟住慢慢升格變成一個大名啦，即係一個散嘅
諸侯啦咁樣啦。係。跟住之後就其實佢係織田信長嘅女婿女，即係岳父嚟嘅，係啊，係啊，咁啊，即係都一個傳奇嘅故事。跟住之後佢個仔就好似佢咁樣奸詐，跟住反佢老豆嘅。即係一個圓圈咁樣嘅咁啊，咁司馬遼太郎係幾易入口啊？可以，我會睇多啲嘅司馬遼太郎可以。係。咁佢嘅作品特色係咩啊？即係佢係以對話為主咧，定係點樣嘅？佢啲作品係咩都有，金庸咁樣咯，即係好，即係好有歷史嘅含義味道，跟住又寫得好好小説向咁樣咯，係。咁我睇呢本叫做咩名啊？呢本叫做詳細個名係唔記得啦，但係個武將個名叫齋藤道三咯，司馬遼太郎。係啊。OK。不過你講起日本咧，其實我近排咧，即係你咁樣講起啦，即係有一本我未睇啦，但係我近排會想睇嘅咩？因為近排 Netflix 有一套好出名嘅即係電視劇啊嘛，係啦，《武士生死鬥》。咁佢係由呢一個叫做小説改編噶嘛。係啊，咁因為近排我見原來已經出咗中文版嘅，即係佢3套有齊晒嘅，咁我都會想睇呢一套咯。即係我覺得日本人寫歷史小説咧，即係總有啲味道係比較特別啲嘅，係唔錯，即係佢能夠寫到嗰種大時代底下咧，武士又好啊，各階層嘅人又好啊，佢哋嗰一種身不由己啊，俾個時代去推住走啊，但係當中咧又想去突破呢一個時代嘅限制啊，想掌握自己嘅命運啊，即係佢對於命運呢一樣嘢咧，我覺得佢嘅描寫或者佢嘅係即係佢嘅講述咧係好動人，同埋好傳神啊，令你有共鳴嘅呢樣嘢係會，即係我唔知點解佢特別係擅長於寫呢樣嘢，即係人對抗命運啊呢樣嘢。係啦，歷史小説咁。我又講翻起，又記得，我想試下睇嘅，譬如二月河啦，即係今年太北方咧，雍正啊，係啊，電視劇就好睇嘅，電視劇好好睇嘅。但係譬如我想睇翻佢嗰啲小説，太北方咧就同我哋南方人睇咧就真係難明少少咯，即係睇幾頁就幾辛苦下。咁但係講起歷史小説，你有冇睇過以前即係高陽嗰啲啊？即係台灣最出名啦，高陽啊，佢寫好多歷史小説噶嘛。有嘅。係啊，我就其實冇乜點認真去論過呢啲嘢，即係有立過下咯，都冇乜點認真論過咯。即係我睇落去就其實係個筆法，我感覺上係同即係金庸係即係似金庸嗰一類型嘅係會，咪咩咯？佢最出名嗰啲咪胡雪岩嗰啲咯。哦，係啊。我好睇，好簡單。咁佢啲文字就應該我記得係睇過嘅。胡雪岩有紅頂雙鷹。係啊，好流暢。我睇過前面少少咯，但係後面就冇再睇落去咯。但係我印象中都係幾好睇嘅。但係唔知點解咧？如果俾我自己即係題外話啦，我自己嘅話，我如果睇歷史小説咧，我自己會偏向於睇嗰個人嘅傳記咯。呢個我自己嘅一個即係自己嘅個人嘅偏好，呢個係一個。因為我覺得即係你歷史小説嘅話，因為你當然啦，你講得係小説，梗係以虛構為主啦咁樣。咁但係問題佢有歷史，佢有事實根據啊嘛。咁而我自己本身，因為我唔知點解，我唔知係咪因為自己讀歷史咧，以前咧，咁所以咧係特別啊。對於如果佢係話明係根據呢個歷史去做係一個小説創作嘅，我自己心底裡面會有多少有啲抗拒咯。即係如果佢唔話俾我知呢個係歷史創作，咁我都覺得 OK 喎。但係如果佢話俾我知呢個歷史小説係根據真實歷史創作嘅，咁我可能就會覺得啊，咁如果有一本真實嘅歷史傳記，或者有一本真實嘅歷史書擺喺我面前嘅話，咁我同歷史小説同埋歷史書二者之間咧，我自己就會偏向於去選取歷史書咯。係啊，係咁咯，係咯，咁啊。我講埋我上年大概睇咗啲咩書，跟住我哋一齊去咗黃霑嗰個展覽啦，1月啦2月啦，咁跟住之後就睇咗佢本自傳嚟嘅，應該係黃霑學黃霑咯，就係一本佢自己介紹自己嘅書咯，算係啊，佢都死咗好耐啦，但係係咯，佢有陣時就寫佢嘅歷史啦，咁啊入邊知道佢本身係
吹口琴啦，大家都知啦。但係佢其實中學開始，佢已經係唱 choir 啦，跟住吹口琴啦，本身已經去嗰啲錄音室去兼職㗎啦。係啊，我記得佢係咪即係佢都係名校㗎嘛？係嘛？即係佢係唔知聖保羅喇沙嘅喇沙 OK 喇沙嘅係。咁最出名其中一件事情就係李小龍啦，就係同學啦，係咯。哦，係啊，冇錯。係啊，佢話同佢打過交咁樣啦，係。我記得佢好似喺電視上面都有講過呢件事，好似係。哦，咁其實咧。李小龍去歡樂今宵咧，都係佢引薦，同埋佢係睇呢本書先知咧，佢係第一個喺香港訪問李小龍嘅人嚟嘅，咁樣咯。哦，OK，都係有咩淵源咁樣咯，係啊。係。但我好好奇喎，喺佢嗰本自傳裏面，佢有冇啲咩係即係冇啊？講感情生活就冇。喂，咁好唔同喎，咁樣大佬。係啊。即係，咪可能佢喺其他書有啦，大家都知黃霑寫咩不文集啊嗰啲，都可以講嘅，佢都，但係喺依本就比較正經啦，就係講佢啲職場啊多啲啦，同埋嗰啲創作啊咁樣多啲咯，係啊。咁佢有冇啲咩創作嘅方法或者技巧係？佢透露咗出嚟咧，秘技啊，點解佢咁 Q 勁咧？點解咁勁咧？係有冇啲咩秘技或者有啲咩即係佢講咗出嚟佢？佢都係一個謙虛嘅人啦，話自己都係努力啦，冇乜特別嘅努力。我又覺得佢好謙虛喎，因為佢話自己當年即係我覺得佢謙虛之中帶啲少少，即係始終有啲自傲啦咁樣。咁佢值得自傲嘅，佢真係勁嘅。咁佢嗰陣時我記得睇嗰個節目，因為我冇睇過佢嘅自傳啦，我睇佢節目啦咁樣。咁佢話自己寫，譬如嗰個叫咩啊，滄海一聲笑嗰個咧，笑傲江湖係啦，笑傲江湖。佢大概只係用咗一諗到嗰下咧，就大概只係用咗半個鐘頭到。就已經即係創作咗首歌出嚟啦，已經係。跟住佢就講咗一句説話，佢話呢個世界係冇懷才不遇嘅，不遇只不過因為你冇才咁解啫。係啦，即係呢個係我覺得係佢講嘅，即係佢當佢作完，即係當佢講完自己創作呢首歌嘅經歷，跟住再彈埋呢一句出嚟嘅時候，你又覺得佢對自己嘅才華其實係相當之自滿嘅，都係。大部分我好認同嘅，但係尤其而家依個世代啦，但係你係要一個外向嘅人咯，即係一個所謂 MBTI 嘅 E 人咯。如果你太 I 嘅話，即係太內向嘅話，咁你唔展現出嚟嘅，咁可能真係都會懷才不遇咯。咁啱嘅，但係大多數即係我會覺得佢。當然唔係全部啱晒啦，但係大多數有才或者大多數中意寫嘢、中意講嘢嘅人，佢都會好想展現噶嘛，係啊，都會係即係我諗多數啦，我自己咁講，我自己覺得即係嚇，我覺得佢會想展現自己咯，佢會想展現自己，咁俾人哋知道咯。咁所以有一句説話就係話，你金子去到邊度都係會發光啊嘛，即係無論係喺一個亂石堆中又好，垃圾堆中又好，我都相信嘅，我都相信。係啊，所以但係當然咧，亦都真係有嘅，真係有一啲係好內向、好內斂嘅。佢甚至有啲頭先講嘅梵高啦，係啊，梵高其實都唔係㗎，梵高佢都唔係一個好內斂嘅人嚟㗎。係，但係再細嗰陣時就真係揾唔到伯樂啦。梵高可以咁講嘅，可以咁。其實坦白地講，其實佢唔係揾唔到伯樂嘅，因為喺佢自殺死之前，其實已經係有啲人喺藝術圈子裏面已經肯定咗佢嘅價值㗎啦，已經係。咁所以造成一個錯覺就係話佢一定要死咗先至出名，其實都未必係嘅。咁當然啦，佢死咗之後，佢歸功於即係好多人啦，幫佢即係出版啲書信集啊、推波助瀾啊，即係令到佢名聲更加勁咁樣啦。但係如果你話純粹藝術創作嚟講，佢喺死之前其實已經受到一啲即係好前衛嘅藝術圈子去肯定嘅，已經係叫做係咁樣咯。Anyway，繼續講翻你睇咗咩書先？
好啊，跟住好簡單就講埋就係就係其中一集我都講咗嘅，就係一個前嘅救護員馬菲寫嘅救援員系列啦，咁都係非常之都係獵奇嘢啦，同埋係都學咗，都唔係學，即係知道多啲咯，救護員嘅辛酸咁樣。咁其實香港點解係即係在生嘅日數啊，或者即係個時長咁長咧，都係歸功於救護員，同埋當然係一個城市係細啦，同埋主要都係救護員嘅幫助咯，同埋係都係所以係世界第一長壽咯。咁啊咁係香港，香港係而家係世界第一長壽嘅地方喎。好耐啊，係咯，咁啊係咯，啲人又細住得細啊，食嘢又差，而家啲餐廳咁點解咁長壽咧？咁即係好歸功都係因為救護服務嘅，咁係啦，救護員啊，醫療啊，即係成個醫療體系咯。所以啲人話香港係長壽，唔係因為你活得好啊嘛，係因為吊住你條命啊嘛，即係你死唔去啊。咁即係有啲咁講啊，有咁講法嗰啲係會咁啊，知道譬如原來救護服務係 under 消防嘅，咁知道佢哋都即係好忙啊咁樣啦，好多人濫用啊，咁呢啲我哋大概知道嘅，但係睇故事就更加深刻咁樣咯，係啊。係。咁同埋阿馬菲呢位作者話，真係因為其實救護員係一個過程嚟嘅啫嘛，即係好快做一個緊急嘅救助，跟住即刻俾醫生噶嘛。咁佢話佢做咗成10幾年啦，真係由一個瀕死跟住救得翻，可能2-3個咁樣嘅啫。係咁。我自己其實坦白嚟講咧，當年我都有諗過，啱畢業嗰陣時咧都有諗過去考救護嘅。咁但係咧後來咧，其實我報咗名嘅，跟住我記得我報咗名，但係我冇去考咯。咁佢仲 send 咗 email 嚟俾我哋話，喂，你嚟未考啊？諸如此類啲咁樣嘅。我仲記得一樣嘢係啊，但係點解我唔去考咧？第一樣我諗最重要嘅一樣嘢係，其實我真係驚見到啲即係人哋受傷啊，或者係屍體啊呢一類型嘅嘢咯。我係真係驚見到咯，係啊。但係你某程度上我仲有少少怕血添，即係如果要幫人哋吊鹽水，即係抽血呢一啲咧，我都有少少驚，唔係講笑。係啊，但係呢啲都係見得多就冇少好多㗎啦。見得多就即係可能你頭1-2個月咧捱得到就繼續可以，頭1-2個月捱唔到就真係拜拜咁樣咯，係。係啊，所以即係我會覺得即係，但係我驚啊嘛，即係我覺得我連呢一步第一下去嘗試嘅都唔敢踏出咯。係啊，同埋佢都有講，馬菲都有講，佢有啲好多故事啦，大家可以去買下佢啲書啦，都幾值得。咁有啲都係你講啦，嗰啲頭啊，跳樓嗰啲咧，即係嗰啲頭又唔知飛咗去邊啊，啲手腳又唔知去邊啊。咁救護員可能其中一個職責都係要大概揾翻嗰啲手腳啊咁樣咯。同埋啲救護員佢做嘅咩？唔係消防或者警察做嘅呢啲？都大概揾下啦，係啊，咁可能好似佢話係已經唔係佢哋做啦，可能都有嗰啲譬如黑箱嗰啲嗰個工人咁樣去揾咁樣咯。係。咁馬菲另外一個出名嘅就係寫鬼怪啊、鬼故事咁樣咯，係。都係幾有娛樂性同埋有興趣。救護方面嗰啲都可以睇下咯。係。咁最主要我想講2本書嘅，頭先講就係情緒價值啦，另外就係想講書漢城嘅，其實係呢位香港作家嘅，係。咁不如我講咗書漢城先啦。書漢城就係一個其實香港作家啦，咁最出名就係鯉魚門的霧啊，鯉魚門的霧啊，咁啊，係啊。咁其實我哋80後或者90後都係對本地作家都係好陌生嘅，我覺得。係啊，啱啊，冇錯。最記得好似咩會考課程係咩啊？嗰個
聽陳雷小的琴聲係啊，冇錯啊，係啊，我記得個咩嘅黃國斌嚟，好似係冇記錯嗰個人叫做係黃國斌寫，好似我冇記錯嘅話嚇。係啊，咁啊，呢篇嘢咁啊，可能令到好多人反感添，即係覺得唉。直情係啦，當年我記得我考試，因為我哋記得我要默書啊嘛，要背默噶嘛，咁老師又揀咗呢一篇嚟背默咯，我直情係唔肯默啊。係啊！我抗議啊！我話黐線咁難，都唔知有乜鬼嘢，講乜鬼嘢啊！即係嗰陣時係自己唔識嘢啦。咁後來當然係知道佢係好勁啦，用咗好多意象去，即係聽覺又好，視覺又好，去形容一個即係聽覺上嘅表演，點樣用視覺點樣文字去表述啦？呢樣嘢好犀利啦咁樣。咁但係當年嘅即係仲係小孩子10零歲，你係唔識呢樣嘢噶嘛？咁你就覺得佢唔知乜啊，人哋冇講，人哋作嗰樣，即係咁樣諗咯。所以就抗議啊，就我唔死啊，罷默啦，直情喺度。係咁啊，香港作家就其實好大略嘅。咁你話譬如？我諗張愛玲算唔算香港作家？應該都冇乜人覺得佢係香港作家，佢係一個生活過喺香港嘅作家。金庸又算唔算香港作家？小紅我都係㗎，小紅我都係當佢係生活過喺香港啫嘛，都唔當佢香港作家。但係金庸唔同喎，金庸佢最好嘅小説都喺香港寫喎。係啊，即係我會肯定金庸係香港作家咯，我覺得係。係啊，咁啊，依個都係嘅。咁金庸係啦，咁啊出名嘅香港作家，譬如可能西西啊、劉以鬯啊，最出名我諗劉以鬯啦，即係劉以鬯都係近呢幾，我諗近呢即係佢嘅名為大眾所熟知，即係喺文學圈子當然係個個都知道佢啦，當然都係。咁但係大眾會熟悉少少，可能都係近呢幾年佢啱即係過咗身之後。但係走頭應該好耐，20-30年都喺大陸或者喺台灣地區都係。都係會聽過嘅，但係我想即係當然咧，佢嘅名氣嗱，如果講真係講名氣咧，可能佢甚至冇也斯嗰啲咁大喎。即係如果講係啊，也斯啊、西西啊，佢一定係冇咁大嘅劉以鬯。我有少少覺得唔係，我覺得走頭我因為我見到譬如啲100強嗰啲咧，好多都包括走頭。係啊，冇錯啊。只不過我係講緊我嘅意思係話，即係如果你講緊文學圈子裡面嘅，咁劉以鬯同埋佢嘅酒徒係會被記得嘅，因為佢係基本上可以話係華文世界第一本叫做意識流嘅小説咁樣。係啦。咁但係我係講，如果話即係連普通讀者唔係好留意啲文學嘅，咁但係對文學有啲興趣嘅，咁我覺得即係西西同埋也斯嗰個叫做名氣會大少少，同埋最緊要係咩咧？最緊要係相對於劉以鬯嚟講，即係以前啦嚇，而家劉以鬯有文集啦，冇咁講啊。咁但係以前嚟講，就係你能夠接觸得到嘅，肯定係也斯同埋西西嘅小説更加容易接觸得到咯。即係譬如我城啊，咩肥土鎮啊嗰一啲啊。即係佢好同飛氈啊咁樣，咁呢啲都會好容易係接觸到嘛。西西嘅書嘅話，但劉以鬯即係我覺得係相對係難喺書局度買到咯。我城喺中學有冇叫你哋讀㗎？冇㗎。我城都冇嘅。嗰陣時中學叫我哋有同我哋講過嘅，譬如係像我這樣一個女子啦，係啊，哀悼乳房啦呢一類咯，係啦。但係我城係冇叫我哋去讀嘅，冇叫我哋去讀嘅，係啊。係咁啊，係咯，大家可以睇多啲。咁書漢城咁講下啦，咁啊。我睇咗書漢城嘅文集咁樣啦，咁啊係我哋應該識嘅一個人去編嘅，梅子係咯，係教過我哋嘅嘛。係咯。咁啊書漢城啦，咁啊幾有趣嘅就係佢係土生土長喺香港嘅，就1921年出生啦，咁樣就原名係叫黃心全啦。就又讀過育才書社啊、華仁啊咁樣啦，住喺西灣河同埋筲箕灣一帶咁樣啦。係啦，咁啊本身就係一個士多嘅太子爺咁樣啦，跟住佢有幾段經歷嘅，就係譬如香港淪陷嗰陣時咧，就去咗廣西桂林去逃避啦。另外一段經歷就係
喺70年代已經去美國啊咁樣就去參加呢個愛荷華嘅作家寫作計劃咁樣係啦。係。咁啊，佢就99年死嘅。咁咁近，即係都係我年紀大啲啦。我都覺得係，因為我印象中以為佢會好早嘅，因為原來99年先至過世嘅。咁啊，比我想象中近喎，真係。係啦，21年出生係咯，99年咯，係都係好耐啦。21年出生係咯，而家都冇乜意義。係啊，佢哇，21年出生99年都成70幾歲嘅喎都。係，咁啊。最出名就係李元門的墓啦，咁另外有啲長篇小説就《太陽下山了》啊、詩集啊咁樣啦。咁係啦，咁我就睇咗佢個李元門之墓，簡單講下先啦。咁有少少係即係好似個唐詩最出名嗰度唐詩嗰個叫咩啊？叫小離家老大回嗰個啦。啊，鄉音無改鬢毛衰。係啦，嗰首啦，就係講一個以前係一個。喺筲箕灣鯉魚門村住嘅人咁樣，作為一個水手梁大貴咁樣，隔咗10幾年翻去鯉魚門嗰度，咁啊已經40幾歲人啦，咁啊就翻到去就景象又唔同啊，咁啊佢之前暗戀嘅女人又唔知去咗邊啊，但係睇到一個少女啊，就有佢嘅。之前嘅戀人嘅影子啊，冇錯，就係呢啲嘢啦。咁啊，但係呢篇嘢就好耐之前啦。咁啊，都冇寫到個味道咁樣。佢另外嗰啲小説都係啦，就係寫嗰啲民生啊，同埋寫好多香港嘅風土人情啊咁樣啦。就係就上年其中一個睇到呢個作家。認識呢個作家嘅原因咁樣咯，係咯，係啊。咁但係你自己覺得你自己對呢個作家嘅作品啊、小説啊，你自己鍾唔鍾意或者有啲咩感覺啊？你我鍾意嘅，鯉魚門之墓係有個感情喺度，都幾好。同埋有咩感覺係特別感覺就係佢哋啲短篇咧，其實書漢城啲短篇咧都係好好睇嘅，有好多好睇。即係你叫我詳細講，我未必。好多記得啦，譬如有啲譬如係講扒手嘅，有個係講扒手嘅，咁啊都係有啲轉折位啊，咁樣都係寫得幾好。即係佢哋幾個作家咧，其實寫短篇都其實好好，除咗長篇之外，譬如西西都係有好多好短嘅短篇，即係2頁紙嗰啲短篇啊，所謂係。有啊，我都有睇過啊，我都有睇過佢啲短篇啊，係啊。係啊，咁啊。劉以鬯唔使講啦，劉以鬯都係寫好多短篇啦，都係幾好嘅。淨係喺報紙度咁發表，咁佢揾食啊嘛。即係對於佢嚟講，即係佢都自己講過嘅。劉以鬯都講過話，佢基本上寫報紙就係揾食嘅，係啊。所以佢係不斷咁寫，不斷咁發表出嚟，不斷咁收稿費嘅。佢就係靠呢樣嘢為生嘅。所以佢寫咗勁多嘅係啊。佢係。信報定快報？佢寫好唔同嘅報紙都有寫嘅，即係南洋又有啦。佢自己編輯嚟嘅。係啊，佢自己都係一個編輯，跟住然之後，但係佢自己都不斷咁樣去寫文章啊，去即係投稿啊，即係揾賺稿酬。簡單嚟講就係賺稿酬咯。係啊，其實所以佢嘅創作超大量啊，真係。其實香港嘅全部作者都好多都係啦，譬如西西本身係一個教師啦。佢書漢城本身係做一個辦公室嘅office 嚟嘅，office 嘅人員嚟嘅。跟住另外，譬如譯書啦，譯書政務即係政府人員啦，最出名㗎啦，係啦，係啦，咁啊，大家都可能作為興趣啦，冇辦法啦，作家係啦，除咗可能金融啦，要自己開先得啦，係。係啊，冇錯，金融就係即係自己開報社啦，搞明報啦呢一個。所以其實香港作家有個特點咧，就係佢哋好多都係副業咯。你即係講起呢樣嘢就啱嘅，即係香港作家嘅一個特點就係第一樣嘢係副業啦，即係好多人嘅正職都唔係做一個作家啦。咁同大陸又好，或者係即係西方社會又好啦。咁嗰啲人就唔係㗎，我就係專門做作家嘅啫，我就係寫嘢啫，我就冇到從事其他工作咁樣嘅。即係就算我從事其他工作都係啲創作，可能我除咗寫小説之外，仲
創作下劇啊，即係做下創作話劇啊咁樣，電影劇本啊，諸如此類咁樣。但香港就唔係啦，香港係真係我唔係㗎，我可能純粹真係做公務員、做老師、做乜嘢，可能做譬如鄧亞男啦、巴士司機啦，跟住飲江呢啲又係可能係做下啲看更啊咁樣啦。即係呢一類型嘅人，佢哋全部都係有個正職喺身，然之後係通過業餘時間嚟寫作咯。係啊，也斯係咪全職咧？也斯我唔邊個唔係也斯。也斯佢其實已經算係全職啦，因為其實佢係做教授啊嘛，即係佢喺嶺南大學度教書嘅，做教授嘅佢係。咁但係喺佢最初未做教授、未讀翻書之前，最初發表嘅小説咧，佢都唔係一個即係嗰陣時佢都唔係全職創作小説嘅，佢都喺報社嗰度做編輯嘅，即係雜誌社嘅，雜誌社做編輯嘅都係。係啦，咁所以其實都幾特別嘅呢個現象，你咁樣講起咧，我其實咧有印象咧，有一篇文章我以前係我唔係叫以前係而家都好中意嘅，就係梁文道寫嘅，佢唔係叫寫，係佢一個講座口述，跟住然之後啲人記錄翻出嚟嘅，叫做《窮而後工》，係啦，就係我所愛的香港。咁佢裡面咧就係講起佢喺佢成長年代底下所見到嘅香港文化人係點嘅。而佢見到嘅香港文化人係充滿咗特色嘅，即係譬如你喺茶記嗰度見到兩個人為咗一啲嘢拗到啲好無聊嘅嘢，可能就餐蛋好食定係蛋腿好食咁樣拗一餐嘅，咁嗰班人其實可能就已經係一個作家嚟，已經係一班作家嚟㗎。但係佢哋嘅生活嘅世界就係好貼近呢個市井咯，係啊。跟住你譬如喺呢個馬會門口成日會有條友，你見到咧條友喺度成日幫人哋畫飛嘅嚇，成日喺度聽住收音機嗌口號嘅，就上啊邊個上啊嗰啲咧，可能已經係一啲可能係對香港嘅文化作出比較大貢獻嘅文化人嚟嘅。譬如以前佢話有一條友叫做馬恩賜啦咁樣啦，咁係平馬人嚟嘅，咁啲人梗係要以為你馬恩賜又係平馬，咁嚟講係梗係話係啲馬恩賜俾你啲好嘢咁樣啦，咁原來唔係咯。佢話馬恩賜嘅意思係因為佢係一個左派信徒，咁以前喺香港係即係有一段時間係左派係大行其道啊嘛，係叫做係即係喺文化界嚟講，咁佢嘅意思原來係佢嘅生活係馬克思同恩格斯賜俾佢咯，係啊，即係咁特別咯。咁呢個就係一個香港嘅一個文化人，佢哋從來唔會話自己係文化人，唔會話自己係作家咯。佢哋只不過係好謙虛咁講，係一個文字工作者咯。咁而佢哋能夠賺取稿酬嘅方式，就係通過去投稿唔同報社嘅副刊咯。係啊。咁而佢哋而佢哋一開始，佢文道自己講嘅話，佢一開始投啲正經稿係冇人要咯。佢哋一開始係要求佢寫咩咧？寫鹹濕小説咯。所謂譬如酒徒入邊都有講啦，三毫子小説啊嘛。係啊，冇錯啊，即係酒徒入邊就係嗰個主角就係要寫呢啲咁嘅嘢啊嘛，即係佢自己想創作《老人與海》，我記得㗎，佢自己想創作一本香港嘅《老人與海》，但係佢話奈何係唔得嘅，佢要寫一啲係好低俗嘅嘢，一定要係即係三毫子小説啊、色情小説啊咁樣，即係我覺得係好得意嘅兩樣嘢咯，就係而梁文道自己都講過話，佢原來佢第一篇投落去報紙，即係正式去喺報紙度有人邀請佢寫嘅，就係一篇鹹濕小説咯，就係叫鹹濕黃飛鴻咯。呢個我覺得真係好正，呢一個係即係香港嘅特色嚟嘅，呢個就係。不如到你講啦，你有乜嘢書分享下？上年其實上年咧我就睇咗嘅書就冇即係往年咁多嘅，因為我自己本身有啲嘢做啦咁樣啦，咁但係上年咧我就集中一個主題去睇咯，基本上叫做係咁我集中咗睇咩咧？就係睇梵高嘅。咁點解咧？即係其實我自己本身咧就中意睇畫嘅，咁尤其是係中意睇梵高嘅畫咁樣。咁同埋咧，咁我自己都會睇梵高嘅畫之餘啦，咁我都會想知道多啲關於佢嘅生平啊、背後嘅嘢咁樣啦。咁其實好多年前咧，我睇過一本書咧，就係叫做渴望生活嘅。咁呢本渴望生活咧，其實就係梵高可以話係第一本叫做係好全面性嘅傳記啊，亦都係將梵高呢個畫家點解會推高到去一個世界知名嘅地步嘅其中一個助力咯。不過講起呢樣嘢，我想問下你對即係你對自己對梵高嘅認識，你多唔多啊？
基本大眾嘅認識咯，即係咩星夜啊、向日葵啊嗰啲係咯，跟住割耳仔啊，跟住精神問題啊，係啊，跟住然之後自殺啊，自殺用槍自殺㗎嘛，佢好似係用槍自殺啊呢啲啦咁樣，即係荷蘭人啊係嘛？係咪荷蘭人？係啦，跟住然之後係有個細佬啊，細佬同佢感情好好啊，依個都印象模糊㗎啦，係。係啊，咁係咯，即係佢係算係印象派啦，呢個我知嘅，算係啦，後期算啦。如果嚴格嚟講咧，其實佢就唔叫印象派嘅。點樣去區分咧？其實咧第一樣嘢我哋知道印象派係對古典繪畫嘅一種革命嚟嘅。係。咁古典繪畫咧就係話 OK， 我有兩樣嘢，第一樣嘢係啦，畫得好寫實嘅，好精細嘅。第二樣嘢就係咧，你要事前咧要打好多幅草稿，之後咧你之後咧就係翻去個畫室度咧慢慢鬥出嚟嘅，係啊！你見到嗰啲人畫嗰啲風景畫啊，嗰啲乜嘢咧即係全部都唔係佢即場畫嘅，全部都係咧係打好晒草稿啦，跟住先翻到屋企咧慢慢咁畫，慢慢咁填色嘅。呢個係古典嘅作畫風格啦，亦都係印象派反對嘅地方咯。印象派最重要一樣嘢就係話咧，佢哋要戶外寫生，一定係要所有嘅畫作起碼都一定要喺境外完成先。即係我畫一個太陽，我唔可能話掃描一個太陽；我畫一棵樹，我唔可能掃描一棵樹，翻屋企慢慢鬥。佢話我即場就要畫啦咁樣，因為咧佢要捕捉嗰個叫做光影嘅變化。咁印象派第二樣嘢就係話咧，佢覺得你哋呢班古典所謂嘅寫實派係唔寫實嘅。因為你哋畫嘅嘢係已經全部精雕細琢到咧，根本同真實已經脫離咗啦。你亦都畫嘅顏色亦都唔係真實嘅顏色，所以咧佢哋咧一定要喺戶外，然之後咧用最快嘅速度咧去捕捉嗰啲光影嘅變化。所以咧有好多人咧誤會咗印象派係講主觀印象呢樣嘢，其實唔係。印象派其實係講客觀嘅。佢係一定要表現出，佢話呢個光係綠色啊嘛，你古典畫派淨係畫綠色出嚟啊嘛，我唔係，我要畫出佢綠色裏面嘅好多唔同嘅顏色，有深綠、淺綠，可能有灰喺裏面，可能有藍喺裏面，可能有紅喺裏面。所以你印象派嘅話，你行近睇嘅話咧，就算一個綠色咧，佢都係有好多好豐富嘅層次啊，唔同嘅色彩喺裏面咯。但係你行遠一睇嘅時候就係一個綠色咯，係啦。咁而印象呢個字眼咧，係因為人哋批評佢，你畫得咁快，成個草圖咁樣，根本就係你印象嚟啦咁樣，所以先叫印象派嘅，唔係佢哋自己講嘅呢一個係。呢個就印象派啦。咁但係咧，梵高咧，其實咧佢係有學印象派嘅筆法，但係咧佢講求嘅咧已經唔再係似外面嘅嘢，而係講求去表達內心嘅嘢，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啲人咧，如果歸類嘅話咧，係將佢歸類為呢個後印象派嘅，係啦，係又對印象派嘅一個叫做革新啦、反動啦，點都好啦咁樣。咁後印象派有三條啊嘛，一個叫塞尚，一個叫做高更，一個叫梵高啊嘛，即係最出名呢三個咁樣啊嘛。莫奈冇咁出名。sorry，莫奈。莫奈就印象派咯。莫奈就印象派咯。係啦，莫奈就印象派咯。咁因為莫奈都係要講求表達客觀嘅色彩，係啦，即係莫奈又好啦，透拉又好啦，呢一類啦，咁樣佢哋馬奈又好啦，佢哋全部都係要講求要係表達客觀色彩咯。咁而呢個印象派咯，咁塞尚啊、高更啊，同埋呢一個叫做梵高啊，佢哋講求係內心啦，對圖形嘅解構啦，然之後對色彩嘅解構啦。然之後係要表達自我為主啦，咁呢啲就係被歸類為後印象派咯。咁喺德國嗰邊或者係北歐嗰邊有另外一種講法嘅，就唔係叫後印象派嘅，就叫表現主義嘅，係啦，就直接係將內心呈現出嚟嘅。咁呢啲都 anyway 呢啲都係一啲藝術史嘅嘢啦，都係後人嘅研究將佢歸類啦。咁梵高本身佢冇話過自己咩派嘅，係啦，佢從來都冇講過，佢就係中意畫畫嘅啫，係啦，佢就中意畫畫咁樣咯。咁 anyway， 咁我講翻啦，就係咁我係啦會睇一啲梵高嘅傳記啦。咁其中一本就係叫做《渴望生活》啦。咁其實呢本書咧就係我好多年前即係啱啱接觸梵高嘅時候去睇過嘅。咁但係咧
今年咧我又再重讀翻。點解咧？係因為咧我自己咧其實有啲寫作嘅或者係一啲即係業餘研究嘅一啲 project 嘅，即係我自己本身都唔係做教職啦咁樣，但係我自己係中意得閒嘅時候可能去即係揾一啲 project 或者揾啲題目嚟研究一下咁樣啦。咁我其中一個即係叫做題目咧就叫做係梵高在中國嘅，即係梵高點樣被引入到中國，點樣為中國嘅平民百姓啊藝術圈子所熟知咁樣，係啦，亦都係點樣去將佢挪用成為佢哋自己本身嘅一啲文化象徵啊咁樣嘅。咁其中我呢個 project 裏面就好長時期啦，因為梵高其實係喺20世紀初已經係被中國嘅知識分子所認識到啦嘛。最早認識到佢嘅就係魯迅啦，同埋周作人啦，就係即係佢兩兄弟咁樣啦。咁到最後咧呢一排即係去到80年代打後咧，就係梵高嘅，即係1980年代打後咧，就係梵高喺中國嘅一個叫做被推崇備至嘅一個噴發時期啦，叫做係。咁點解會咁咧？就係因為有《渴望生活》呢一本書被翻譯成為中文咯。係啦。咁而我就係突然間諗起一樣嘢，就係話，咦係喎？點解一本咁重要嘅書？因為其實咧，如果你睇我自己睇唔同類型嘅一啲藝術家又好啊，或者係一啲作家又好啦，佢如果要講起80年代嘅回憶嘅話咧，咁佢好多時都會提起《渴望生活》呢本書嘅。即係有啲人係因為佢本身讀緊化學嘅，突然間睇完《渴望生活》呢本書之後咧，就即刻走咗去讀呢一個藝術啦咁樣，即刻走去從事藝術啦咁樣。咁其實係對於1980年代嗰個即係成個中國嘅文化氛圍係影響好巨大嘅一本書嚟嘅。咁但係就冇人去研究過或者提過呢本書點樣去入去中國咯。咁所以我就覺得不如去試下做呢個題目咁樣啦咁樣。咁於是咧就再重新去睇《渴望生活》呢本書啦咁樣就。咁渴望呢本生活呢本書咧，其實寫嘅作者咧就叫歐文斯通啦。咁呢一個人咧就係出生係應該冇記錯，應該係19世紀末，雖然應該唔係啊，應該係20世紀初1900幾年嗰陣時咁上下嘅。咁佢寫呢本書嘅時候咧，佢就係因為佢本身係一個好中意創作嘅人嚟嘅，尤其是中意創作話劇啦。咁所以咧，佢喺本來喺美國讀緊書，咁後來咧佢就跑咗去即係法國嗰邊去因為以前佢好多人好中意啦，譬如海明威咁樣，咁佢一定要跑去法國度先創作到啊嘛。即係佢最出名啲，即係佢最開頭啲小説都喺法國創作噶嘛。跟住費茲傑羅即係寫《大亨小傳》嗰個又係啦，都係喺即係法國創作佢嘅《大亨小傳》啦，都係。咁呢個咁嘅歐文斯通咧，佢都係跑到咗法國，然之後喺嗰度咧去做一個創作劇本嘅。咁但係佢創作得唔成功咧，於是咧佢就走去度假。咁去度假嘅時候咧，有一日佢就去睇咗個畫展。咁呢個畫展咧就係梵高嘅畫展。佢睇完之後深深震撼，就覺得一定要寫一個關於梵高嘅傳記出嚟。咁其實嗰陣時梵高嘅一啲簡單嘅資料咧，同埋一啲書信集咧，已經被編輯咗出嚟嘅啦，已經有好多人即係已經係流傳咗嘅，已經係。咁所以佢有呢啲可以書面資料好靠啦，但係佢覺得書面資料係唔夠嘅，於是佢又跑到去梵高曾經生活過嘅唔同地方啦，去探尋翻佢，去跟翻佢嘅足跡啦，去訪問翻當事人啦。咁佢創作咗一本咧，就係梵高嘅傳記。渴望生活，但係其實呢本傳記咧又唔可以係叫做傳記嘅，因為其實咧佢正係一本，因為佢自己都咁講啊，佢話呢一本係一本小説，係啦，係裡面係有好多對話，係佢模擬梵高嘅口氣講出嚟嘅。咁呢啲創作咧，其實咧當時1930年代嚟講啦，當然係啲人唔會話懷疑到呢啲真定假咁樣啦。咁但係喺後來嘅時候咧，因為隨住一啲資料被發掘得越嚟越多啦咁樣，咁對於呢本叫做傳記咧或者歷史小説嘅真實性咧，其實係存在咗疑問嘅係。咁所以咧，好多人咧都覺得係哇！我以前睇嘅以為佢係真啦咁樣，後面先知佢係假嘅。即係直接係莫言都講過啊，即係莫言真係
大陸一個好出名嘅作家啦，就係攞咗呢個諾貝文學獎㗎啦，已經係。咁佢就亦都講過，佢話我以前咧以為係梵高寫，即係渴望生活寫呢本嘢好好睇啦，我以為喺裏面講啲嘢都係堅㗎啦咁樣，點知原來唔係喎，即係原來有好多嘢都係流嘅喎咁樣。咁但係唔係咧？其實咧又好難去一刀切嘅，即係話佢係流定堅咁樣嘅。反而咧，其實佢裏面有一啲嘢咧係堅過咧而家啲即係由官方去公佈出嚟嘅一啲史料嘅。就譬如一樣嘢就係梵高割耳仔呢個問題，咁大家都知啦，即係其實就係梵高喺法國嗰陣時即係佢揾咗高更同佢一齊合租一間屋啊嘛，跟住咁樣整個畫室啊嘛，咁本來大家都好好嘅，相安無事，好似過緊蜜月期咁樣嘅，突然間有一日唔知點解梵高係黐咗條筋啦咁樣啦，跟住咧就攞刀恐嚇高更啦，嚇走佢之後咧，仲自己割埋隻耳仔落嚟添，跟住送咗俾個妓女嘅。咁問題嚟啦。因為咧喺以往嘅認知裏面咧，就係梵高咧去割嘅咧係成隻耳仔，係啦。咁但係咧喺梵高屋企人同埋梵高嘅一啲權威，即係引述呢啲屋企人而做出嚟嘅著作裏面咧，梵高割嘅咧其實就唔係成隻耳仔嚟嘅，而係耳垂啫，係啦，因為好少個部分嚟嘅啫。咁有一個好特別嘅研究者咧，就即係佢係好有心嘅，佢係一個可能業餘人士咧，佢可能係一個法國教師嚟嘅。咁佢覺得，唔係喎，究竟呢一件事邊個講嘅先係堅咧？究竟係成隻耳仔啊，定係其實只係個耳珠耳垂咁樣咧？咁於是咧，佢就做去研究啦。咁佢發現咧，原來咧一開始嘅時候咧，係呢個歐文斯通嘅《渴望生活》咧，係講到梵高係切咗成隻耳仔落嚟嘅。咁而梵高嘅屋企人啦，咁佢哋就會反對呢個歐文斯通嘅一種講法，就話佢講嘅嘢唔係堅㗎啦咁樣。咁但係隨住呢一個叫做教師後來嘅研究者嘅不斷深入調查之後咧，佢發現咧原來歐文斯通咧佢當年咧真係揾咗去治理梵高耳仔受傷嗰個醫生，仲同佢成為咗朋友嘅，佢哋係互相有通訊嘅。咁而呢一個作者都發現啦，喺歐文斯通同呢個醫生嘅通訊裏面咧，係個醫生係真真切切地講到明話，梵高其實係成隻耳仔切咗落嚟嘅，係啊。咁所以呢一點亦都證明咗就係、是，其實雖然話呢一本係小説，但係佢喺裡面引用嘅資料或者所講嘅嘢咧，就個真實性其實都係好強咯。當然係有啲係即係有啲係虛構出嚟嘅，係啦，有啲虛構係誇張出嚟嘅。但係就住切耳仔呢一點，你就已經係覺得原來佢係比起梵高屋企人自己講出嚟嘅一啲説法係更加具有證據咯，係更加具有真實性咯。有幅畫都係有畫梵高自畫像啊嘛，就係佢係啊，佢就係包住咗耳仔咯，佢包住個耳仔咯，係啊，包得好誇張咁樣啊嘛。咁但係問題係佢呢幅自畫像你嘅見到包住耳仔啫，咁佢如果切咗耳垂，咁佢都可以擺得好誇張嘅，係咪先？係啊，即係咁樣咯。所以你係真係要透過咁樣去調查咧，先至知道，喂，原來真真切切梵高係切咗成隻耳仔落嚟咯。係啊，咁我覺得呢一個係堅嘅，係啦。係啊，呢個比較可信啲咯。我覺得呢一個係幾堅嘅一回事嚟嘅。anyway，咁我就係即係主要係睇翻呢一本書啦，然之後去做呢一本書嘅關於一啲佢點樣嚟到中國嘅研究啦，所以相對而言都接觸得都要講通埋其他，即係接觸埋其他梵高嘅一啲關於梵高嘅著作嘅。咁而你一打開呢個大門咧，你就發覺哇，其實真係好多咯，即係梵高嘅畫係已經係一個好勁嘅商品啦，可以叫做係，即係好多人買，好多人會買佢嘅嘢啦，即係只要你嘅衫上面，所以你嘅簿上面啊、筆上面啊、水杯上面啊，印有梵高嘅畫咧，都即刻會貴咗好多嘅。所以佢係一個好勁嘅文化現象啦。咁亦都係引起咗好多人去研究啦咁樣。咁喺2011年嘅時候咧，就出咗一本書。咁咧就係由兩個佢哋反而唔係藝術史學者，反而係一個律師、一個商人寫嘅。但係佢哋又係一個業餘作家啦。咁但係有好多時間啦。佢哋咧就係將呢一個睇晒梵高博物館裏面收藏嘅所有梵高嘅書信，係啦，咁咧就
重新咧就撰寫一本梵高嘅傳記。咁而呢一本傳記出嚟之後咧，都被認為係一本叫做最權威，暫時目前嚟講係最權威嘅梵高傳記嚟㗎。咁呢本書就咁叫做 Van Gogh 啦。咁係啦。咁講起呢個名咧，就係都有一得嘢，就係如果梵高咧，譬如你英文嘅話咧，其實有兩種讀法嘅，一種叫 Van Gogh 啦，一種咧叫梵高啦。咁咧其實咧一種係英國音，一種係美國音。Van Gogh 一個 Van Gogh 啦，叫做係啦。咁一種係英國音，一個係美國音嚟嘅。咁但係咧，其實喺荷蘭音嚟講咧，其實人哋叫梵高河，係啊，喺三個音係啊，係啊，有個河音喺度嘅，係啦，有 H 嘅河音喺度嘅呢一個係啊。咁其實反而係即係台灣以前叫梵谷咧，或者係叫做谷河呢一種翻譯咧，係最接近有個荷蘭音喺度咯，係啊。反而而家譯做梵高咧，就變咗完全英文音咯，就變咗係一種係咁樣咯。anyway， 咁呢本書又叫做梵高啦，又叫做係咁，就佢裏面咧，其實就當然係好詳細講出佢梵高嘅生平啦。但係我覺得裏面最吸引人嘅，或者係最引人入勝嘅一點咧，就係裏面有一篇獨立咗出嚟嘅文章咧，就係講梵高究竟係自殺定係他殺嘅。係啦。係啊，咁嗱，我哋所知啦，就係梵高就係我哋成日聽啦，梵高就係自殺噶嘛，就係開槍自殺噶嘛，係啦，開槍自殺噶嘛，而且佢最後一幅畫就係嗰個麥田烏鴉啊嘛，係啦，咁咧就係基本上係畫完之後咧，基本上就開槍自殺啦咁樣，咁而且自殺仲要唔死去，仲要即刻唔死喎，仲要自己跑翻去旅館嗰度，然之後咧等我嘔咗2-3日，咁先至好痛苦咁死咗嘅。係啦，呢個就係我哋一向對梵高嘅認知啦，咁樣佢死嘅認知啦。咁而呢個佢嘅死呢個場景咧，其實咧點解會為人所熟知咧？就係因為喺《渴望生活》裏面就寫咗呢個咁嘅場景。咁啲驗屍官咧第一樣嘢寫嘅就係話梵高係嘅，佢係開槍，即係佢係受槍擊身亡。咁佢唔會寫自殺，話受槍擊身亡嘅。咁但係最重要係咩咧？佢話咧呢開槍咧。唔係喺近距離開槍嘅，呢一槍唔係喺近距離開嘅，而係喺遠距離開嘅。咁呢個嘢特別咯喎，因為你自殺，就算你點樣射都好啊，你都係正常嚟講應該近距離自己開槍打自己啊嘛。咁但係佢就話係遠距離咯，係啊。咁呢個係最重要一個 point 咯。咁另外啲 point 就係話，佢話訪問翻當時嘅人。已經喺度講緊話梵高咧，佢唔係喺麥田裏面咧中槍嘅，而喺另外一邊，即係假設麥田喺東邊咁先算啦，城鎮東邊啦。咁佢話麥田，佢話其實梵高咧當時係身處喺城鎮嘅西邊嘅有個農場嘅一個糞坑嗰度，啲人見到佢啦，匆匆走入去農場個糞坑裏面屙屎，唔知點樣啦，突然間就出咗槍聲啦，係啊，出咗槍聲之後咧就見到梵高。好急忙咁走出嚟啦，想跑翻去旅館嘅方向啦。咁呢度有一題外話就係點解梵高會咁啲人會記得梵高或者咁引人注目咧？咁就係因為其實喺當時梵高係寄居喺一個法國嘅小鎮叫做亞爾啦，喺普羅旺斯嗰邊嘅。咁其實本身咧呢個小鎮咧已經係唔係好多外來人口噶啦。咁有一個外來人口已經叫夠矚目噶啦，再加上咧梵高嘅言行舉止係比較奇怪嘅，係啊，佢一頭紅髮啦，然之後咧講嘢帶住好重嘅荷蘭口音啦，咁仲要最緊要一樣就係佢當時就係已經割咗耳仔啦嘛，就引起咗周圍嘅轟動啊嘛，已經係啊，所以咧佢行到邊度咧，啲人都會認得佢，佢好注目嘅，都係對佢有。咁所以咧就記得佢當時佢唔係喺麥田嗰度咯，而係喺農場嘅屎坑嗰度中咗槍嘅，係啦。咁第三點啦就係話，梵高。根據翻梵高自己嘅書信，就係話：喂，唔係喎，梵高佢其實一向咧都寫得起上嚟咧，佢都好鄙視啲自殺嘅人嘅喎。即係佢認為咧，自殺係一個最懦夫嘅行為喎，係最唔可取嘅喎。即係如果係一個咁抗拒自殺嘅人咧，佢點會最後自己即係自殺咧？咁樣咁而另外一啲就係話：喂，咁既然同埋嗰啲話佢係自殺嘅人，其實冇一個在現場嘅喎。咁佢哋憑乜話佢自殺咧？除咗係後來嘅一啲可能想像啊，或者係掩飾之外，
咁仲有一點係最特別嘅就係、原來咧喺1930年代嘅時候已經有記者去訪問梵高嗰、個寄居嗰個小鎮嘅啦，已經係。咁佢訪問啲人咧，咁已經流傳嘅一種講法嘅，就係話其實梵高唔係自殺嘅，梵高咧係俾人開槍射殺嘅。咁但係只不過係為咗掩飾，幫人哋掩飾，所以咧先至係自殺嘅啫咁樣。嗯。咁佢話，咁問題係，如果係真係咁嘅話，咁佢係幫邊個掩飾咧？咁原來咧，佢有兩個作者咧就揾到1960年代有一個法國人，佢係接受過採訪嘅。而呢個法國人咧，佢係話佢當年咧同佢哥哥咧，即係法國已經好老啦。咁仲當後生10零歲嘅時候咧，同佢哥哥一齊去呢個小鎮度度假。咁之後咧，咁佢哥哥咧就成為咗梵高朋友，因為佢哥哥好中意藝術嘅。咁梵高就非常中意同一啲熱心藝術嘅人傾偈嘅，即係見到邊個講佢傾嘅藝術咧，覺得好正嘅話咧，就會係咁同佢傾嘅就會。咁但係一個人本身咧就好睇唔起梵高嘅，就覺得佢傻下，精神有問題啊。咁亦都係成日見佢嘅，即係嗰啲衫度面啊，嗰啲兜就話除咗畫具之外咧，即係畫具之外咧，仲有啲鹹濕嘅相啊、書啊。跟住又話仲喺樹林自己打飛機啊咁樣，係啦。咁所以咧，佢好睇唔起佢嘅，所以咧就成日就去整，就包括係譬如喺佢嘅啲咖啡裏面落沈鹽啊，跟住喺佢嘅畫具裏面咧就放啲蛇喺度嚇佢啊咁樣。咁同埋咧最特別嘅咧係呢一個人咧，佢好中意玩手槍嘅，係啦。而佢嗰把手槍咧，佢玩嗰把手槍咧。正正就係啲人話梵高用嚟自殺把手槍。咁呢把手槍係點來歷嘅咧？就係梵高自殺呢把手槍咧，其實係問佢寄居小鎮嘅一個旅館老闆借嘅。咁佢嘅意思咧就係梵高咧就係話：我要去麥田啦，咁喺麥田度到烏鴉嘅，咁我就唔想啲烏鴉阻住我，或者我想啲你啲烏鴉風氣佢哋嘅樣咁樣，咁所以我開槍趕走啲烏鴉啦咁樣。呢個就佢哋講啱咁樣，就係手槍係當時梵高借咗佢自殺，而佢係用嚟趕走烏鴉的話。咁問題就係嗰幅畫麥田烏鴉嘅畫並唔係喺梵高死嗰度畫噶嘛，而係喺梵高死之前2個禮拜畫噶嘛，係啦。咁而佢最後一幅畫嘅話，其實係同呢啲烏鴉同呢啲麥田係冇關係嘅喎。咁所以其實呢一個講法咧，喺佢哋嘅邏輯，即係喺咁樣如果咁樣諗嘅話咧，其實係唔成立嘅喎。咁而呢一個所謂接受訪問嘅法國嘅男人，佢就話當時咧佢就借咗好中意咧借呢個旅館老闆嘅手槍咧嚟玩嘅，佢中意周圍射嚟射去嘅，佢中意打嘅嘛，中意射鴨啊，中意射野豬啊 anyway 射兔仔乜都有咁樣。咁同埋咧，佢有陣時會中意撞下梵高咁樣嘅。咁所以咧，基於咁多咁嘅證據理由咧，個作者就推敲嗱，記住推敲，佢唔係話實質嘅證據證明，佢推敲啫。佢推敲就話其實就係呢一個男仔佢誤中咗，或者想整蠱梵高嘅時候射到梵高咧，想攞出槍出嚟嚇佢嘅，點走火係啦，又或者佢射緊其他雀仔或者咩嘅時候唔想射到梵高。咁而梵高其實係同佢嘅阿哥噶嘛，係好朋友嚟噶嘛。咁為咗幫佢掩飾，所以就話係自己整親自己咯。因為梵高從來都冇講過自己係自殺嘅，佢就話自己唔小心整親自己啫。咁同埋佢係即係喺自殺之前咧，佢都仍然係要獨處畫畫，即係對繪畫嘅熱情咧，仍然係即係好似係黃河之水都不絕咁樣，你擋都擋唔到啊！即係啲人就覺得，喂，你一個對繪畫咁有熱情嘅，你點可能突然間諗到佢要自殺咧？咁樣係啦，所以佢基於啲理由就相信啊嚇，記住係佢相信啫，佢相信梵高係為咗掩飾呢一個男人嘅罪行，而話係自己整傷自己。咁所以咧，後來聽到佢咁講嘅人咧，都不約而同咁話佢係自殺啦咁樣。咁問題嚟啦，就係佢講嘅嘢有冇破綻咧？即係呢兩個作家講嘅嘢有冇破綻咧？聽落就好似都好似好堅喎。
係可能真係他殺嘅喎，唔係自殺嘅喎。咁但係我覺得最重要嘅一點咧，就係都要存住懷疑態度嘅。而最重要一個疑點就係喺梵高嘅書信裏面咧，佢從來冇提及過呢兩兄弟咯。係，因為梵高咧，呢本書係幾咩時候出㗎？你話呢本即係傳記係嘛？咩？你話有兩個律師係咯寫嘅。2011年。哦，係啦。因為其實梵高死係1890年。係啊，冇錯。係啊，都幾耐之前。係啊，啱啊。但係佢哋就抄翻一啲佢哋嘅證據，就係抄翻當時嘅院士醫生啦，跟住然之後即係個驗屍報告啦，即係嗰個年代驗屍報告係，就唔係而家驗屍報告啊，係梵高死咗之後嗰啲人即刻驗屍啊嘛，嗰啲驗屍報告啦，跟住然之後抄翻1930年代啲人接受訪問啦，跟住1950幾年60幾年啲人接受訪問啦，即係嗰一啲咯，係啦。咁但係你覺得啱啊？其實呢樣嘢，喂，佢哋百幾年之後，佢哋百幾年之後先走出嚟寫呢件事，然之後引用嗰啲資料咧，全部都係事後嗰啲人嘅資料嚟嘅，即係就算你話嗰兩兄弟都好啦，佢哋都其實係1950年代先接受訪問。其實佢哋梵高寫咗成60年嘅都有成，係咯，即係話佢哋係啦，佢哋受訪問嘅時候都80幾歲啦，有冇記得咁清楚先？係啦，呢個就係一個最大疑點就係佢哋有冇記得咁清楚先？可唔可以同埋冇人知道佢哋係咪真係同梵高係相處過？因為頭先所講嘅就係最大嘅問題就係梵高喺書信裏面從來冇提過呢兩兄弟啊嘛。因為梵高嘅書信嘅特點就係佢去到邊度遇到啲乜嘢人，基本上佢都係會一五一十咁話俾呢一個細佬知嘅。因為佢同佢細佬係非常感情之好，而佢亦都係全靠佢細佬去供養佢，先可以從事藝術創作嘅都係啦。咁所以佢從來冇提過我嗱，除非有啲咩情況底下梵高係會唔提嘅咧，就係佢同一個妓女嘅生活係啦，佢覺得好羞恥係啦。梵高曾經同一個妓女生活喺一齊嘅。咁佢覺得呢件事好羞恥，佢唔敢講，係直到生活咗將近可能半年度啦，咁先至同佢細佬去提起呢件事咁樣嘅。咁但係問題係遇到一個同佢分享藝術嘅年輕人，佢唔提咯，佢點都提下咯，因為正正就係佢啱啱嚟到城鎮嘅時候，佢寫信俾佢細佬嘅時候，都提過佢喺呢個城鎮裏面遇到嘅其他國家而嚟嘅想畫呢個地方風景嘅一啲年輕畫家嘛，即係佢都有提到呢樣嘢啊嘛。咁點解呢個兩兄弟冇提過咧？而呢個人有一個成日捉弄佢，有一個同佢勁好傾，又幫佢俾酒錢，佢都冇提過。咁其實呢個係奇怪嘅，係啊。所以呢一點啦，同埋第二樣嘢就係兩個作家，一個律師同埋呢個女商人咧，佢哋就將嗰啲話梵高係自殺嘅人咧，講成呢啲係佢哋嘅臆測，或者係咧想幫手一齊做掩飾，咁就變咗陰謀論啦。咁就變咗係嚇，咁有咩人有咁大壓力要咁多人一齊講大話咧？係咪先幫佢做一個掩飾咧？冇咁樣，即係諗唔通樣嘢係。咁有乜嘢係阻止呢班人一齊講個真相出嚟咧？如果佢哋知道的話，係咪先？咁所以我覺得佢呢一個講法，看似某程度都可能有道理，但係唔係一個好完美嘅一個答案咯。係啊，其實亦都有破綻咯，係會有。咁當然啦，呢一件事究竟梵高係自殺定他殺好，對於我哋嚟講，其實個意義係不太大嘅，因為我哋只係好奇於佢生平，佢最終都係死咗，而佢死咗之後就成為咗一個全世界最出名嘅畫家，係同畢加索係並駕齊驅咁樣嘅。咁所以咁，但係做呢一個八卦上嚟講，我就會覺得啊，咁呢種講法都幾得意咯，呢啲理據都看似有啲道理咯。咁但係當然亦都有破綻咯，就係咁樣啦，就係。我睇 Wiki 啊，認識多咗梵高，原來佢之前成為過傳教士咁樣。哦，係啊，冇錯啊，所以佢可能咁樣就對，即係同呢個妓女生活就有所覺得唔係咁好咁樣啦，係。點講咧？其實佢亦都，因為其實佢本身都係，因為其實梵高家族咧，梵高家族係一個超級有錢嘅家族嚟嘅，係一個係。哦，原來。係啊，梵高家族，梵高個老豆咧，嗱，梵高家族咧，其實喺荷蘭咧係名門望族嚟㗎，係做生意起家嘅，好有錢㗎。喺歐洲嘅大畫廊咧，梵高家族嘅畫廊咧係其中一個最大嘅畫廊嚟㗎。
係啊，咁而佢哋咧，佢哋咁有錢啦，但係佢哋咧荷蘭有個習慣嘅，就係喺一批嘅子弟當中咧，一定要有一個人去做侍奉從事宗教業務嘅，而佢老豆就係唯一一個啦。而佢老豆就走咗去做冇記錯，佢哋應該係做牧師嘅，係啊，去做牧師嘅佢係做。咁佢做牧師，咁但係佢嘅生活係相當之叫做清貧嘅，所以咧梵高咧佢係喺一個宗教氣氛極度濃厚嘅家庭底下長大，所以佢亦都會點解就係頭先提過嘅，就係佢會想去從事一啲宗教事業啦。咁當然係受佢屋企人影響啦，當然係會受佢爸爸影響啦。咁但係佢又會對自己有一啲嘅道德要求啊，即係表面上就係唔敢咁放縱話俾人哋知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咯。係啊，咁但係事實上佢揾妓女唔係喺好後先開始咯，其實好早期開始已經係試過去光顧妓女咯，都係已經試過係。咁啊，精神病方面就似係躁鬱症啦，而家就後期而家分析翻。係啊，係啊，亦都呢個我覺得呢本書嘅一個勁嘅地方就係佢都調查咗梵高家族嘅族譜，係啦，即係家史啊，唔係族譜係叫家史，係啦，尤其是媽媽嗰邊嘅調查咗，咁發現咧原來媽媽嗰邊咧係有好幾位親戚咧都係曾患精神病嘅，而最大嘅一個證據咧就係唔單止梵高係有精神病啦，我唔記得佢係三妹定四妹啊，唔知三妹定二妹啊，都係精神病嘅，都係一世住喺精神病院裏邊嘅。係啦，所以其實佢哋呢個係佢哋家族嘅一個病嚟咯，係一個遺傳病咯，係一個即係其中一個基因咁樣啦。係啊，咁係呢本書係有證據咁樣講出嚟咯，咁我覺得哇都幾正咯，都真係幾正呢一啲。好啊，係啊，咁不如你有冇多啲嘢講？如果唔係我哋就嘅話，咁都再提一提啦。咁除咗當然梵高之外啦，咁樣咁我都睇咗其他書嘅。咁其中有一本咧，就係今年我都成日講，我就係重讀嘅一年嚟嘅。即係我以前睇過嘅書，我今年有啲係重讀翻嘅，係會。係。咁而其中一個我好想推薦俾大家去睇嘅就係 James Joyce 啦，即係詹姆斯喬爾斯啦。佢係一個從1940幾年死嘅，咁就係大概已經差唔多80幾年前、90年前嘅一個作家嚟㗎啦。咁而佢喺世界上最知名嘅地方咧，就係佢寫咗一本非常之勁嘅小說，就係叫《尤利西斯》。咁呢本《尤利西斯》咧，就係當時最前衛嘅意識流小說嚟嘅。亦都係佢將意識流呢一樣嘢帶入咗，真真正正帶入咗去唔同作家嘅眼中，俾人哋認識嘅。而劉以鬯佢寫酒徒咧，佢就不斷咁提起尤利西斯嘅。當然啦，佢喺酒徒裏邊嘅翻譯唔係叫尤利西斯啦，係叫做咩優力妻斯咁上下，佢翻譯做係啊。咁由此可見，其實劉以鬯都係受到佢嘅一個巨大影響咁樣啦。咁但係我要推薦咧就唔係尤利西斯，因為尤利西斯我覺得實在係難讀嘅，係難讀嘅。咁我推薦嘅咧其實係佢20幾歲嘅時候咧寫嘅一個短篇小說，就叫做《都柏林人》。咁都好出名，因為都出名㗎喎。係啊，都出名㗎，因為佢自己本身係一個即係愛爾蘭人嚟啊嘛，咁佢生活喺都柏林啦咁樣，佢就想通過呢本小說咧去描寫呢個都柏林嘅林林種種唔同各式各樣嘅人，佢哋嘅精神面貌到底係點樣嘅。咁而最後有一篇咧就叫做死者嘅 The Dead 嘅。咁呢個死者咧，我覺得係寫得非常非常非常之好嘅。即係當然咧，其實佢長嘅唔係短嘅，都有成。如果英文版嘅話，我記得都有成30零頁嘅英文版，都好似係有成。咁但係前面咧，其實個故事好簡單嘅啫。個古仔咧就係話，有一對夫婦去走去參加一個熟人嘅宴會。咁喺熟人嘅宴會裏面咧，佢哋咧個老公咧就意氣風發，就覺得自己咧，又有靚女老婆，跟住然之後咧又可以就工作上面咧亦都好順利。咁喺宴會裏面咧就
同啲人啊談笑生風啊，仲發表呢一個聖誕嘅祝節詞咁樣。咁然之後咧，但係咧，當呢個酒會結束啦，咁佢哋翻屋企嘅時候咧，突然間佢老婆咧好唔開心，你見到佢老婆咧好似有啲唔開心咁樣。咁翻到去呢一個屋企之後咧，佢就想同佢老婆咧就即係做愛咁樣啦。咁但係佢老婆咧就突然間就好唔開心，流住眼淚同佢講咗一個關於佢以前嘅愛情故事，係關於佢老婆以前嘅愛情故事。咁呢個男人一聽到之後就好嬲啦，就覺得哇搞錯啊！喂，你而家同我結咗婚啦，你竟然仲同我講緊你以前舊情嘅嘢咁樣，好嬲！但係當佢靜低落嚟，佢安撫咗佢老婆瞓覺之後，佢望住佢老婆嘅樣，諗翻起自己嘅一啲嘢，然之後，因為佢同理心都好強嘅呢個人係，佢亦都諗翻起佢老婆同嗰個男仔之間嘅感情，佢突然間覺得釋然。突然間覺得佢都好同情佢嗰個同佢老婆同佢男仔之間嘅一段感情，而佢因為咁樣而更加覺得我應該愛我太太。咁嗱，當然聽落去好濃俗啦，咁樣當然都係，但係咧佢係寫得非常非常之深刻，而係佢尤其是最後嗰個結尾係真係可以話係即係短篇小説，唔好話短篇小説，係即係最靚嘅結尾之一嚟嘅呢一個係。咁我當然我亦都唔劇透啦，咁樣劇透太多啦。其實都冇話好唔劇透嘅，因為佢都講晒成個故仔出嚟啦。因為其實佢嘅即係好嘅作品又唔怕劇透嘅，就係一個相信一樣嘢就係，因為佢哋呢啲就唔係情節取勝啊嘛，就係以佢裏面表達嘅細膩嘅感情啦，佢嘅描寫技巧而取勝啊嘛。佢喺最後咧，其實就係講緊話佢呢個男主角望住窗外嘅一場落緊嘅大雪。佢忽然間想到呢啲雪咧，係落咗喺街上面之外咧，仲不斷咁向周圍蔓延開去，落喺個每個屋頂上面啦，落喺每個行人上面啦，落喺一座山上面啦，落喺海上面啦，落喺土地上面啦，仲落咗喺佢老婆曾經嘅戀人嘅墓上面。咁啊，最後一句最經典嘅啦，就係落咗喺所有嘅生者同死者上面咯，係啦。咁個小説就完啦。呢個係一個非常非常之靚嘅一個結尾。而白先勇佢都講過，就係話佢每一年夏天嘅時候，當佢覺得暑意難當，佢就會打開《都柏林人》，閱讀一下最後一頁呢一個咁美麗嘅段落咯。咁我亦都真係好，即係如果大家中意文學嘅，咁都不妨去睇一睇咩叫做，即係我自己認為啦嚇，係最頂尖嘅文學作品咯，係啦，就咁樣啦。好啊，就咁樣啦。咁啊，感謝大家聽啦，聽到依度啦。係啊，thank you 啊，多謝忍受我哋講咁多嘢啦，咁多口水啊。唔係，咁係咯，大家交流咁啊，聽都會增長知識啦，一定係啊，咁啊，希望帶到啲嘢俾大家，真係。同埋對自己都有一個重溫咁樣，都係好唔錯嘅。係啊，冇錯。咁啊，就到呢度啦。咁啊，可以 like 啊，跟住就 subscribe 啊，咁樣啦。咁啊 share 啊，感謝大家。係啊，希望你哋都今年睇多啲書啦。都如果有興趣嘅，都可以揾我哋即係頭先講過嘅書嚟睇一睇嘅。我都真係誠意推薦，幾值得讀嘅。係好啊，咁啊，拜拜。好，多謝大家，拜拜。